幾好，帶下老工人出嚟啊，服侍我哋，唔係服侍我。幾好，所以加拿大買嘢，你見到就要入貨。我好鍾意同大家分享生活開心嘅片段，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啊！最緊要係讚好、分享、留言，最緊要訂閱啊！放工咁呢度呢，就係鴻運中心，即係 Midland 同咩話 McNichol 啊，怡康就呢度。咁啊，你千祈唔好喺呢個 parking 啊泊咗部車，跟住行去怡康嘅即抄你牌。好啦，美食中心咁隔離呢度呢，就開咗呢一間新嘅食包包越南包包。咁呢一間聽講就吓，我冇 fact check 啊。咁就係同呢一個嘅 Metro Square 嗰間咧就係一樣嘅。咁而家咧就即管入去睇下，因為我就想買個越南包，因為我上一次食完越南包咧，我嘅血糖都唔係話即係超標咯嚇。好。淨係影下先，呢度咁樣。哇，好大個！係啊，好大個。咁就上面有兩部電視機，我買5蚊雞嗰個得啦。咁就裏邊就廚房，咁樣我哋而家就排隊。01 and 104。Yeah。No more beef. Okay. So 201. 01咧就係即係基本嗰個咯啊。咁咧就牛肉啊，姐姐話賣晒。咁咧就咁啊，老工人就想烤豬肉嗰個。01 and 03。Yeah. So 201 and then 103. Yeah, thank you. 咁啊，姐姐呢度就砌緊，咁後邊就包裝，正宗喎。哇！而家就擺緊啲豬肉，係啊，我兩個係 regular 即係 basic 嗰個啊嘛，一個就係你話要豬啊嘛。呢啲應該係烤香腸、扎肉啊、菜啊、酸菜啊、青瓜啊。Thank you， 包緊啦。咁應該係 total 17蚊，兩個1號啊嘛，5蚊加7蚊啊嘛，咪17蚊咯。Thank you， 俾咗啦。哦，佢要咁樣先掂錢，戴翻個手套先掂錢。Thank you， 好啦，咁啊都好快脆就攞咗包啦，翻屋企慢慢食。嗱，呢度就係個鴻運中心，係啦。咁咧呢一間新開嘅咧，就係喺邊啊？我都睇唔到啊！就係嗰架，又有啲車啊拍 reverse 啊，不過，唔興得咁多啦。OK， 就係呢一間啦。OK， 呢一間三文治，方便我哋啊！咁咧話時話咧，我咧就係見過光頭佬咧，就嗰啲燒臘啊，前面啊有老鼠行啊。
即係我唔係詆毀佢啊，不過真係見到咯。唉，我個糖尿嗰個 sensor 機咧就響咗，咁咧我血糖低啊，3.8咋，所以就而家要喺車上食一啖包先。咁呢個咧就即係非常之長個包。哎呀，我諗呢個包有1尺定話8寸啊，10寸啊，1尺啊。我老公話係1尺。咁跟住打開睇下，哇，都幾足料喎。嗱，打開睇下先，我隻手乾淨。OK， 呢個就係 regular 嗰個5蚊雞嚇，因為我諗咧，因為佢裏邊好多啲即係芫茜啊，又有啲酸菜咁咧，隔住啲肉啊咁樣，咁同埋我唔係話食好多嗰個包，我淨係食頂嗰個，咁所以我啲血糖，我上一次食過之後咧，我個血糖都幾穩定下，冇超標到嘅。咁啊，而家冇辦法啦，血糖大低3.8，咬啖先。今晚咧就煲個好簡單嘅湯啊，咁咧就係呢一個嘅南瓜就切咗粒，sorry 呢個係嗰個媽咪瓜，即係同南瓜都係啲親戚嚟嘅。跟住就落咗2粒細嘅番茄。咁其實咧呢啲我其實咧就係之前好早之前咧就係切定咗，咁跟住咧就切好咗之後我就擺落個 freezer。咁咧幾時要煲湯就咁攞出嚟都唔使 defrost 添啊，咁就可以直接煲咯。咁而家就等佢哋再煮下先。咁我呢之後我就會加呢個嘅牛肉丸同埋呢個嘅豆腐嘅。呢個呢就係喺 Costco 買嘅牛肉丸，即係佢哋嗰個叫 meatball 啊。咁呢就啲西人中意就愛嚟，譬如係整嗰啲 spaghetti 啊，咁就落啲肉丸落去啊咁嘅。咁我一陣呢就會落個湯嗰度。咁跟住呢我就買咗個豆腐，咁一陣大概食2磚到啦。今日好簡單，咁呢就係煮一個湯，就係番茄、媽咪瓜、豆腐、肉丸湯。咁跟住呢就係送個越南包。咁我呢度呢就烚緊啲芥蘭，咁我落咗少少蒜鹽啊，啲咩啊，少少糖啊、酒啊咁樣咯。阿老工人話咧，佢飲咗啲湯，食咗啲菜飽啊，所以咧佢食半個牛肉包，咁咧就切開半個，一陣間打開嚟睇下咧。咁啊，老工人就話咧，啊食半個牛肉包，咁啊打開嚟睇下先。我咁樣嘅喎，啊呢個豬肉包，佢頭先話嗰個牛肉包就賣晒嗰啲牛肉。咁啊，呢個豬肉好，等阿老工人試下先。佢飲咗啖湯，呢個就係我頭先嗰個湯啦，就番茄、媽咪瓜、豆腐、肉丸湯。啊，試一試先，啊幾清，好清甜，幾好。幾健康，唔油膩。咁啊，呢個都算低脂啊，即係低 carb 嘅湯啊。好，繼續食。阿老工人啊，試下啲湯啊，佢啊怕辣，我就記得呢個唔辣。咁我哋就叫咗個牛同埋嗰個 pork belly， 而家就燒緊個 pork belly 先。哇，好忙啊！好，個湯好正，反一反佢啊，有血。哦 ，OK， 哇，好 juicy 啊！呢個咧，我覺得同我哋上個即係早2個禮拜，我同啲同事食嗰度咧。就係嗰個牛肉，應該我哋係叫咗另外一個牛，
呢個都幾好味，係啦，幾好，帶下老工人出嚟，啊，服侍我哋，唔係服侍我。哇，肥嘟嘟啊！嗱，我又包咗一塊啦 ，pork belly 就嗰個蒜頭，咁啊有啲洋葱，同埋有啲 kimchi。老工人中唔中意食啊？好味啊！嗬，慢慢食。粟米我哋食咗第一轉，嗰個蛋就而家係煮緊第二轉啦，好味。我頭先係同阿老工人講啊，我上一次食咧，嗰個蒜油好香啊，咁佢咧就頭先點一點，你講俾大家聽啊，嗰個蒜油好似麻油啊嘛，咁好香蒜味。而家就係煎緊呢一個嘅牛肉啦，同埋拉屎一塊 pork belly， 個蛋咧就真係好食，粟米又好食，樣樣都好食，好新鮮。我話呢間咧冇介紹錯，不依好介紹。好，好味道啊！耶！嗰啤梨啊，煮到咁上下嗰時咧，其實睇到我哋細個食啲豬油渣，最卜卜啦。好，你慢慢煮啦嚇。啊，佢煮得幾好，唔錯。周圍環境，即係嗰啲佈置啊，嗰啲都，我諗佢間間一樣啊。嗰啲抽氣就抽晒出街，所以我哋頭先喺拍景嗰度行過嚟就，哇嚇，香到乜咁啊！吸引我哋。我哋就叫咗一個 pork belly， 另外一個係嗰個牛肉，咁咧就係總共係47蚊9毫8，加稅之後就54蚊2毫2，即係大概每人30蚊咧，即係同我上一次食差唔多咯。咁我就頭先同嗰個哥哥講，我喂，呢度啲音樂，thank you。呢度啲音樂嘈過啱嗰間喎，佢話係啊，呢一間多年青人喎，唉，聽完就算啦嚇，54蚊2毫2。嚟咗 Walmart， 咁啊睇下有冇咩 on sale。咁佢呢個嘅粟米粒咧就係 roll back 啊，1蚊5毫4一罐，其實都係貴咗噶啦。咁咧我就發現到喎，佢而家有呢個嘅產品咧就係 no added salt or sugar 嚇。咁比起即係佢哋普通呢個 peaches and cream 啦嚇，隔離呢一罐。我就睇下佢嗰個成分到底係點樣。咁佢卡路里其實一樣都係60，但係咧佢呢一個嘅 sugar 咧就係2個 gram。咁呢邊咧個 sugar 咧就係、都係2個 gram 喎。carb 大家都係14，但係佢就話佢冇嗱，佢呢個 sodium 咧就240個 gram， 呢個 sodium 咧0個 gram 喎，咁我梗係揀呢一個啦嚇 ，no added sugar，no added salt or sugar 嘅，咁我就入貨啦。有好多 jam 嘅選擇，
咁咧 jam 咧我就係買開有一隻又係 no sugar added 嘅，就係 Smuckers 呢個牌子 no sugar added。咁但係咧我就係中意食嗰個咧係橙皮果 jam， 但係咧好多時都係冇嘅，佢係得即係 raspberry 啊、strawberry 啊嗰啲啊，咁啊要及下啦，冇都冇辦法，就唔買住咯，唔食住咯，因為我真係唔中意咧食呢一個嘅即係 raspberry、strawberry 嗰啲咧，我就哇大佬而家加到7.47喎，raspberry 呢隻，咁 strawberry 呢一隻咧就係加到嗱呢個又係seedless 嘅，咁我就可以考慮啦。咁咧就6.27添啊！嗱呢一樽咧就係正常嘅橙皮果 jam， 都係 Smuckers 嘅。咁佢呢一樽都幾大啊，500個 ml。咁但係咧我唔可以食得 regular 呢啲，因為佢嗰個即係一個 tablespoon 啦嚇，即係一個茶羹咧就已經有10個 gram of sugar。咁呢啲我就即係要卻步啦。唉，我揾嚟揾去係得3個味道係 no sugar added， 一個咧就係藍莓就6.77，呢個咧就係無核嘅，咦佢有冇寫係無核咧？唔係，淨有 no sugar added 嘅 strawberries 嘅jam 就6.77，就同埋呢個 raspberry 就7.47，我而家就考慮緊到底買邊一隻。我諗下都係唔買住。唉，屋企仲有少少嗰個橙皮果 jam no sugar added 嘅，咁啊，我食埋先啦。唉，希望下一次嚟有得買咯。所以加拿大買嘢，你見到就要入貨嘅。Evaporated milk 即係三花淡奶，咁咧我有陣時咧，即係其實多數我都會買 2% 呢隻係即係冇咁肥嘅咯嚇。咁咧就1.52蚊啊，而家減價，咁啊等我入翻幾罐先。終於俾我揾到呢一隻no sugar added 嘅朱古力，佢即係有陣時都冇貨㗎。咁咧呢個等我買牌先，呢個咧就係有 nuts 嘅，有 almond 嘅。好，買一排。其實 Lindt 嘅咧，佢真係出咗好多唔同嘅朱古力咯，有啲係好高 cocoa 苦嘅添啊，幾多度嘅都有啊，有100%可，一路減，去到70%啊，跟住有好多唔同嘅味，唉，唔同佢賣廣告啦。做一個英明嘅消費者咧，都要識得睇嗰個嘅 label 啊！嗱，呢個 dark chocolate。呢個就 milk chocolate， 兩個都話係 no sugar added。咁咧，首先就係睇佢咧係到底係用乜嘢糖咯。如果用 aspartame 咧，你就即係唔好買啦，因為 aspartame 係即係會停留喺你個腦嗰度嘅，即係唔好嘅咯。咁啊要睇一睇先。咁佢呢度話 per 兩個 square 咧就係0嘅 gram sugar，130個 gram。130個卡路里 ，no sugar added 嘅咧，呢個都係一樣都130個卡路里，但係我而家仲係嗱，佢係用咧 maltitol substances 係啦 ，milk ingredients、cocoa butter、cocoa mass 咁 artificial flavour。Made in Italy。好啦，就係食到6月30啫喎，個 best before。好啦，呢個就出年啦，2027年嘅5月31。唉，俾我揾到啦，因為間 Walmart 咧擺嘢都唔同位嘅。呢一隻咧就係 no sugar added 嘅 oatmeal cookies。咁啊，有陣時都要擺定少少喺屋企上貨 ，I mean 係啦，上定少少貨咯。佢呢一隻咧就係嗰啲 tart shell 啦，
咁咧就我咧就會係揀嗰隻咧係無鹽嘅添啊，可能佢呢度冇添啊。佢係一桶裏邊咧就有30隻咯嚇，咁咧就有啲係即係淺啲嘅，有啲咧就係深啲嘅。咁咧我平時譬如係公司又好，自己又好整蛋撻啦，咁都會買呢啲現成皮咯。咁佢都係而家加到5蚊9毫8 30隻，即係大概6蚊30隻，即係5毫子一隻咯嚇。咁下低呢啲係啲 pastry 嘅 patty shells 添，咁有啲係啲批嘅批咧，我有陣時整 quiche 咧我都會買咯。咁佢又係呢隻就係比較深啲嘅，咁咧就可以落多啲餡料落去咯。咁仲有啲 puff pastry， 不過呢啲係肥到死啦。咁咧我通常就會買呢一隻啦，佢係用 vegetable 係啦，我用 vegetable oil。咁咧就2個 tart shell， 咁我就可以整，因為老公人都中意食 quiche， 係啦，菜啊、肉啊、蛋啊咁樣，咁跟住就擺喺將啲餡料擺喺嗰個 tart shell 度啦，咁跟住就攞去焗咯。我不嬲咧，即係如果有陣時夏天咧，我就食開 Chapman's 啊，即係紫色右手邊呢隻牌子，佢出嗰啲 no sugar added 嘅雪糕。咁但係咧，佢呢一間 Walmart 咧就淨係得 Chapman's 嘅 no sugar added 嘅嗰個桶啊，雪糕桶啊。咁咧，咦？俾我見到喎，呢隻 Greer's 咧都出咗有 no sugar added 喎。咁佢就有雲呢拿味，左手邊倒轉咗呢個雲呢拿味，同埋呢一個朱古力味。咁我而家再考慮下先。多謝大家收看，下集見，拜拜。